嗱，落足成個禮拜雨啊！今日咧就有太陽咁啊，同大家睇睇將澳春城嘅綠旗一啲環境。因為早時咧，我哋睇綠旗嗰啲樹辦單位嗰陣時咧，係嗰邊有條通道噶嘛，咁啊行翻入去嘅。咁咧今時今日咧，佢已經將條通道拆咗，因為個工程進度啊，佢馬上嚟緊係整緊我哋綠旗下邊嘅樓面嘅一啲綠化啊嘛。咁依家我企喺呢個位置咧，就係將澳春城嘅綠旗。咁係整好部分嘅綠化喺度噶啦，咁當然啦，個花園唔係咁細噶吓，咁啊佢前一片咧仲有一啲圍住起身嘅，同埋我哋身後嗰度咧都有一部分嘅區域咧係圍住嘅，好啊。咁啊當然講到呢度咧，如果係有邊一啲我哋已經係買咗我哋將澳春城綠旗啲朋友咧，好啊，可以喺我哋呢條片度留言下，我到時咧我會持續關注呢邊嘅一啲工程進度咧，到時咧及時同你匯報翻嘅。咁好啦，跟我行一行過嚟啊，因為咧佢依家一啲綠化啦，部分嘅綠化啦，同埋咧因為呢度係啱開未幾耐嘅啫，即係嗰個小區啊，啱對外開放未幾耐，所以咧依家你見得到啦，呢度仲係嗰個路面啊，仲係水泥地嚟噶，你睇下嗱，工地嘅狀態仲係水泥地嚟嘅。咁啊到時候咧肯定啦會整翻一啲跑道啦，同埋咧貼翻一啲路面嘅防滑瓷磚啊，呢樣嘢都會有嘅。咁當然你唔好諗住話，綠旗個花園點解咁細咧？其實如果係知道中澳春城一啲朋友咧，或者係甚至乎睇過啲朋友咧，你會知啦。咁基本上中澳春城係1期到7期啊，到後尾嘅4期、5期咧，佢只要交咗樓之後咧，佢嗰個花園啊係全部連喺一齊嘅。OK， 呢樣嘢應該大家冇咩疑問嘅，好嘛？咁好啦，嗱，啱先我講嘅。我身後嗰邊咧，仲有一大笪區域啦，咁啊，亦都係依家現時係圍住起身啦。咁啊，到時佢整好咗個花園咧，我再過嚟影片俾大家睇翻個工程進度啦。咁今日咧冇計，我冇可能爬牆入去噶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咁現時我哋依家喺度買緊綠旗咧，一共係有4棟嘅，喺度銷售緊嘅咧，就係我哋面前嗰啲46棟嘅2梯6伙2房同埋3房單位。咁綠旗咧，仲有我身後嗰邊咧，仲有3棟樓係未開賣嘅 ，OK， 同埋中澳春城嘅5期43棟咧都未開賣。換翻句話嚟講，依家成個中澳春城1到7期咧，加加埋埋應該係仲有4棟樓係未有開賣嘅。OK， 大家如果有關注呢個小區咧，可以慢慢持續咁樣去留意。咁好啦，今日我哋要睇咧係綠旗呢個啦，46棟。咁同大家匯報下現時個銷售政策先。首先咧，佢有部分嘅特價單位咧，係個價錢可以去到12,000蚊嘅。咁正價單位咧，幾乎都喺14,000左右到噶啦。咁然後咧，有啲咩優惠咧？咁一個3萬蚊嘅車位券啦。當然呢個係有名額嘅限制啦。咁同埋咧，買咗綠旗嘅單位嗰啲朋友咧，仲可以享受到係一個家電大禮包，5個大嘅家電係咩咧？2台冷氣、1台電視機、1個雪櫃同埋1個洗衣機嘅。廢話唔講，好嘛？有其他疑問嘅喺條片下邊問翻阿 Jo 啦。咁現時咧，跟我過去睇睇46棟依家嗰啲示範單位先。上咗嚟啦，2個 lift 6伙喺我哋呢度位條線啦，左手邊咧3伙，右手邊咧3伙。嚟，我哋先從細睇翻起先。呢度入翻嚟咧，有一個獨立嘅2伙啦，咁啊開咗個係77個方，大概係828尺，2房2廳1衛嘅單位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原汁原味嘅交樓標準。嗱，當然除咗啲軟裝嚇，嗱呢個就交樓標準啦。咁然後咧嗱，廚房擺咗個雪櫃位啦，咁相對嚟講咧個空間肯定就冇夠我哋諗過咁大噶啦。但係咧，對於2房單位呢個雪櫃完全夠使嘅。嗱，細 U 型咁，基本上啲操作台啦，呢邊有插口，呢邊仲有插口嘅，即係話一啲電飯煲啦、電磁爐啦，或者係微波爐呢啲咧都可以擠得埋嘅。OK， 咁啊呢個廚房區域，然後咧點解我要特別去影一影呢邊嗰啲2房單位咧？因為大家對坦洲有一定了解之餘嚇，你應該你知得到咧，就係成個依家坦洲個環境咧係好少嘅2房。嗱，依家我哋個陽台望翻出嚟咧，呢度係南向嚟㗎嚇。先同大家講，我呢個坐向係南向嚟嘅。咁嗰邊咧個籃球場啦，就係
5期嗰邊嘅區域啦。咁依家喺度圍住咧呢一邊咧，就係我哋6期下邊部分嘅花園嘅區域。OK， 咁到時我開埋之後咧，呢度會整翻個綠化現時咧入翻嚟先，因為點解我話呢度嘅兩房係極少咧，而且係南向嘅兩房。如果你哋之前有睇過其他嘅小區屋苑咧，應該你會發現兩房嘅單位極少之餘，兩房嘅單位冇一個係好靚嘅朝向嘅坐向嘅。但係呢度嘅兩房南向嗱，但係咧佢個房間咧有飄窗嚇，佢係2樓飄窗嘅，但係咧喂佢個空間唔細㗎。低咗張1.5床啦，呢張床冇縮細到，咁然之後咧呢度可以整到細櫃咯，咁啊有少少活動嘅空間。睇下先，洗手間就正常，乾濕分離。嗱，坐廁、洗手台正常。OK， 睇埋主人房先。主人房咧呢個目測係1.8床嚟嘅，1.8床擺落嚟之餘咧，嗱呢度有個飄窗留住啦。整櫃嘅空間咧，可能要定製啦。如果你話我哋係夾硬咁樣買一個櫃塞翻入嚟咧，相對嚟講個空間係唔係好夠細嘅。OK， 呢個就係兩房嘅單位㗎啦。OK， 去睇埋另外一個。咁呢一個咧又比較特殊嘅，一層咧係得一個單位嘅啫。呢個就81方871尺嘅一個兩房單位。當然呢個咧示範單位嘅改動嘅空間比較多嚇。嗱，呢個本身係有個牆體嘅。咁佢依家咧卜埋咗佢，整咗一個咁樣類似開放式嘅廚房咁樣，大家可以參考下。咁呢個兩房咧，佢個特別嘅地方就係入嚟呢邊係有窗有飄台嘅北向，呢邊帶落陽台南向。換翻句話嚟講，呢個兩房嘅單位佢個坐向咧係南北通嘅個坐向。嗱，望翻出去個視野先，係咪？嗱，依家係3樓㗎咋，望翻出去咧個視野唔會覺得話好差或者係好壓迫，因為佢嗰個樓間距咧係預留得比較足嘅。好啦，洗手間咧個位置咧就有少少咩，有部分人咧要克服下先有機會接受。嗱，洗手間係呢個位。嗱，點解我講話要克服咧？因為佢嗰個戶型設計咧，入翻嚟之後，洗手間行翻出嚟呢邊係廚房㗎啦。咁呢個兩房咧，佢坐向係靚嘅，同埋佢個 view 都唔差，因為日後呢個窗仲有一啲 view 係可以睇得到嘅。只不過佢依家係因為嗰邊係工地嚟㗎嘛，咁啊依家暫時嚟講咧係封埋嘅。OK， 兩間房嚟睇睇先。嗱，正常咧呢邊係一個電視背景牆，因為佢剝咗呢塊牆之後咧，整咗個類似開放式嘅房間。嗱，入嚟一個榻榻米式嘅房，咁你其實咧呢個我覺得個參考價值我唔知啦。咁你呢度有一間房嚇，你知道呢度係間房得㗎啦。因為呢個示範單位咧改動比較多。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睇南北通嘅咁樣坐向嘅兩房咧，可以嚟到呢邊揾阿租帶你睇睇現時係未整改過嘅單位，好嘛？實地睇睇會更清晰啲。嗱，呢間係大房咧，呢間大房咧係有一個區域獨立預留咗出嚟嘅咧。嗱，係整呢一個衣櫃啦，同埋類似咁樣半開放嘅一個衣帽間咁樣嘅嘢嘅。OK， 呢個咧就係81方871尺嘅南北坐向嘅兩房。接落嚟咧，我哋去睇埋啲3房單位。咁呢個咧亦都係獨門獨戶啦，咁即係入咗嚟就齋得你一戶嘅啫。咁呢邊有個走火梯。嗱，入嚟先，94個方嘅3房，但係咧佢呢個3房有少少唔同嘅。咁啊，改咗個空間都比較大。本身呢個係廚房嘅區域啦。咁啊，佢卜咗牆之後咧，整成一個開放式。咁雪櫃位唔使諗啦。嗱，呢度咁，如果你覺得呢個唔夠使，咪擠埋呢度嚇。但係咧唔得嘅，呢邊係一塊牆嚟嘅，封埋，整咗個假櫃。OK， 一個假櫃嚟嘅。嗱，過嚟俾大家睇睇先。你見到嘛？呢邊咧個電掣啦，同埋呢度咧一啲光纖盒嚟嘅。OK， 嚇。你只可以個空間咧一個雪櫃嘅啫。OK， 嗱，咁佢有啲得意嘅，佢改咗個區域咧，將呢度係一個灶台位啦。咁咧佢將咗呢啲洗手池啊，同埋咧呢啲搬埋嚟呢度。咁我覺得家用嚟講嚇，自己時不時中意喺屋企露兩手嗰啲廚藝嘅啲朋友，可能呢個要改動下。OK， 咁3間房2個洗手間嘅咁。呢度間房咧，改動得好大，我只可以咁同大家講。OK，
如果大家對呢個戶型咧有興趣，到時其實真係過嚟，我帶你實地睇睇咧，因為佢呢邊係有個大陽台嘅。嗱，呢度仲有一間房，呢間房咧亦都改咗嘅。如果講呢個戶型，你將兩間房剝通咗佢做一間房，我同你講啊，呢度係絕對享受型。點解咧？嗱，入嚟洗手間夠大咧，90幾個方㗎咋，裝咗個浴缸喺度，而且佢個空間係唔會細。即係佢唔會顯示得到，好似話我硬生生擠個浴缸喺度，係有空間㗎。客廳嘅範圍咧，其實呢邊係露台嚟㗎啦，呢邊係露台範圍，佢封咗嘅。咁其實咧，仲有一半嘅露台咧喺嗰度嘅，因為佢呢邊個示範單位咧，嗱你見到嘛，佢整咗個風窗，將嗰個露台隔開咗，一半咧係留俾客廳用啦，另外一半咧係俾主人房使嘅。嚟過嚟，嗱呢度咪係主人房咯。咁入咗嚟之後咧，嗱睇睇個區域先。然後咧呢邊就本身呢個露台位咧，嗰位咧係從啱先我哋企喺個客廳個位咧係聯通咗嘅。咁佢將佢一分為二咧，擴大咗個客廳之餘咧，亦都擴大咗我哋成間主人房嘅空間，見到嘛？係咪？裝咗張1.8米床，仲有個咁大個空間喺呢邊，你想點整櫃又好，乜都好啦。啊，唔好忘記啊！呢度仲有間梳妝台嘅，所以話咧，其實呢一間咧，佢個得房率咧係相對講係比較高嘅，好嘛？呢個係主人房嚟嘅，過10分嚟參觀下，係咪？嗱，咁啊，基本上咧，我哋中澳春城6期嘅示範單位咧，都幫大家影咗。當然仲有個97方嘅3房，但係嗰間3房咧，我自己覺得就麻麻。如果你中意嗰啲3房咧，你話不如可以選擇翻我哋中澳春城而家現時買緊嘅5期嗰104方，嗰間仲好啲，好嘛？因為價錢差唔多。咁好啦，咁啊大家總結下，咁啊基本上咧呢期咧就到呢度噶啦。咁如果話你哋未睇過中澳春城6期嗰啲細單位啦，可以過嚟睇一睇嘅。OK，咁然之後咧，有其他方面嘅問題咧，其實我係好願意去睇翻我哋自己條片下邊嗰啲問題啊，或者大家有冇買咗春城6期啊？覺得春城6期點樣嘅？或者有啲乜嘢我哋關注個點，阿周未同我哋講㗎？歡迎大家好嘛，踴躍過嚟我哋條片度留言，我哋有時間咧會逐一覆翻俾大家，好嘛？咁啊，今期節目咧幾乎就到呢度㗎啦。有興趣幫阿周點翻個 like，我哋下期再見。